好，呢間嘢最緊要有咩咧？係omakase。係啊，佢寫住omakase頭4個係啦，omakase 10件。係啦。係啦。OK，好，OK。 Go！佢應該係甜甜地係咪啊？冇飲啊！好熱啊！冇飲啊！最中意飲你睇口度，哇！一啖崩落去，滿滿足，好味。おいしいですか？I see this。我而家飲得好勁啊！呢個玉子卷係有段故嘅，解釋多次嘅原因係咩？因為咧見到我靚女，所以咧老闆咧就送多個。得㗎啦，攞飯盒啦出去。壽司。係啦，揾阿姨攞飯盒啦。多謝老細。係真係要多謝老細。食完晚餐，我哋沿住大路去岡山城。想講呢度嘅射燈真係好靚，而途中我哋仲去咗一間超市，買咗啲生果，夜晚返酒店食。咁我點解食桃嘅？咦？呢度仲有嘅喎。唔係呢啲係岡山白桃喎，咁咧就試下呢個岡山白桃啊！各位觀眾，岡山城。話說原本我哋係 plan 咗 check in 之後就直接去岡山城，因為酒店行過去都只不過係10零分鐘。但係朝早喺酒店見到張 leaflet，知道有夏天限定，有夜晚着燈嘅城睇，所以我哋就轉 plan。你睇夜晚嘅岡山城真係好靚，而且超好氣氛。今次夜間限定仲同 Pokemon crossover， 有好多爸爸媽媽帶埋小朋友嚟。我而家就攻上去。好，你個快嘅。好彩咧，我老公唔係間酒店房見到呢一座城啫，如果唔係成晚都唔使瞓啦。真係我會對住個城係咁發夢咯。發夢？或者做其他嘢咯。做咩啊？18禁啦，唔好講啦。小朋友全部圍觀佢吸引仔。開心。哇酷哇酷！咩啊？幾時有啊？岡山城70號。呢個咁靚嘅岡山城。70番。和歌山城。喂。睇下。哇！紅色嘅。你唔使試下先嘅點解？試咗啦，而家呢張就試咗啦。小朋友睇住啦。岡山城嘅內籠非常現代化，除咗同大阪城一樣有部 lift 之外，入面嘅冷氣喺炎熱嘅8月份真係發揮了作用。你睇下呢度閂晒窗，開行冷氣幾咁舒服。個頂咯，呢個咩嚟㗎？呢位咧係有冷氣嘅。嗱，我整埋個。至於展品方面，城入面主要展示由安土桃山年代去到幕末以至近代嘅歷史。當然我就梗係對中國霸主毛利元就有興趣啲啦。但係呢度着墨唔多，反而語氣多加就多啲。聽下老婆嘅介紹。他咧都曾經係豐臣秀吉嘅養子嚟。呢個語氣多，係啊。語氣多受家。秀家都係豐臣秀吉嘅養子。哦，即係養子同養女係咯。結咗婚。係啊。係以前係咁嘅政治婚姻。複雜喎。老婆，呢座城你睇咗好多歷史喎。受親係因為冇仔，最後唔係因為輸，係因為冇仔繼承，所以未收回領地。所以個領地就送俾人係咪啊？哎呀！所以
個最關鍵要自大嘅原因就係冇仔咯。咁你喺江山城最大得着係咩啊，老婆？就係好彩我老公冇識咯。但我有好多 legacy 喎，你睇我又有啲錶啦，你睇咁多錶啦，跟住有咁多相機啦。你話先啦，你嗰啲小兒科工作成嚟嘅，係成嘅。我砌埋出嚟都係座城咯，我好多波衫我冇帶過嚟咋。你諗下，我嗰50幾60件波衫，對唔住，生個仔出嚟咯，對唔住。好矮啊佢哋，當時日本男性得155，老婆你輕鬆高過佢啦，講真。同啲古人比有咩優越感啊？我同日本人比較有優越感。咁不嬲㗎啦，知唔知點解？我哋係咩人啊？你話我哋係咩人？大聲啲講。亞洲人高啲嘅，日本唔係亞洲嘅，日本人高尚啲，所以脱亞入歐。哦。老婆又要講翻句上山容易。落山更易。好啦，我哋咁樣就咧已經行完呢個江山城啦。好彩你當機立斷冇去呢個後樂園咯，如果唔係一定趕唔切啊。係啊，因為依家時間咧已經去到就要搭半啦。係啊。好啊，臨走介紹埋呢2條金魚咧，就係你天盛啊、每年新年啊，係啊嗰啲咯。不過好彩佢後邊有啲城嘅建築咯，咁就變咗冇咁尷尬咯。又喺度影，專登喺個橋度影。着燈嘅江山城係期間限定，我梗係要把握時間影啦。影完未啊，陳生？影完 go go let's go。我哋食唔夠生果，要買椰菜生活。我唔飲呢個椰菜生活啊！成日飲埋晒啲茶糖精嚟㗎。我啲茶咪夠大支喎，正喎。要係水啊！Why not both？以往喺日本嘅便利店都係用開現金俾錢，隔咗幾年翻嚟日本，電子支付都算係遍地開花。不過唔好以為有卡真係大晒啊！老婆，最終咧都係頂唔住，都要揾翻店員。唔係你嘅問題嚟嘅，可能咁啱接觸不良嗰啲啫。咁樣。現場直擊，食咗先講。我雞肉辛苦嘢。但係我想講真係超甜啊！係啊，好甜。但係咧好可惜，因為我本身諗住咧擺喺個雪櫃度雪住先。我食晒咯。食啦食啦，但係我唔記得咗開呢個雪櫃嘅開關，所以冇辦法啦。唯有食住啲我食晒啊。暖暖地嘅水蜜桃先。都唔暖啦，其實都凍啦。食咯，我仲有搣。嚟啊！嚟啊！嚟啊！